媽媽，我要一次過滿足晒3個願望，就係咧聽到阿妹嘅好歌，然之後多啲人一齊玩，又可以咧有遊戲嘅感覺嘅。我做晒功課㗎啦，不如嚟一個即場點唱阿妹嘅金曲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好。Anna 已經咧去咗咧台下邊啦，問下咧現場有啲咩朋友咧啲咩歌想聽嘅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呢邊嘅朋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睇下最快舉手嗰個就過嚟啦，1、2、3。哇！你咁快，你講啦，大聲啲。係。回頭只是百年身啊！回頭已是百年身。回頭，不應回頭，來到這一刻怎開口？好啦，咁多啦。嚟多個，唔記得歌詞已經。似水流年，似水流年。望着天一片滿懷倦，無淚也無言。快啲啦！好啦，嚟到呢度啦。女人心，女人心。你唱一句嚟聽下先。看着眼前，誰自願獨立於天地，痛了也讓人看。你我卻需要在人前被望。OK，stop。好，嚟到你啦。似是故人來，似是故人來。是過路同做過夢，本應是一對。人在少年夢中不覺醒後要歸去。Stop。好，停啦，你幾秒夠時間？永遠都 stand by me。我 stand by me 啊？2句啦。晏啲啦，晏啲啦，晏啲啦。雜誌話我多失意，話我心裏滿空虛很多次。Stop。OK。嚟到呢度啦，妹姐。心債。心債。重重心中痴債，原是欠下你一世，無限無盡愛在我心底。Stop。估到啦！呢位小妹妹好想阿妹有一種咧五餅二魚嘅感覺啊，簡直用你嘅歌咧飽咗好多人啊！咁但係咧，我仍然餓㗎。你可唔可以揀一首你自己今晚希望即係點唱俾自己聽，又大家又聽嘅歌曲咧？而家係啊，定係去嗰邊啊？而家啦。啊嚇！親密愛人啦 IQ 博士。痴痴我一次唔聽，不記的你情感那樣迷人，痴心的我已經痴心向你。冇啦，唔夠時間啦佢。嗱咁啦，我覺得阿妹咁歡唱 IQ 博士啦。係啊。妹姐嗰度位小妹妹又先嗌咗好多次 IQ 博士啊！真係要啊！最中意啊！4、3啫。靈感 IQ 稱得上十分之高超，創造力量同幻想會嚇你一跳。小雲同小吉好重要，哎呀頂唔住啦！哎呀，既然係咁，我就做則卷千平啦。不如咁啦，我打算為大家表演一個魔術。各位朋友，匿埋啊，唔該。大衛高柏妹嚟啦！